出乎咗我意料之外嘅，真係。今次 Cypher 應該都會好似之前咁樣唱啲有爆炸力嘅歌。去鮮花，然後種出大廈，層層疊的進化，摩天都市大放煙花，再也不拖，還昨日如香百合花，怎想像共你兒童享多少很真確晚上，一轉頭前面後要分離場，咁啊未聽過一隻咁樣嘅酷愛啦，所以我想讚下兩位導師，即係揀俾佢哋嘅 performance 係 very good。哦，即係話咧 ，Cypher 勝出㗎，恭喜晒 Cypher！好激動啊，好激動啊！係，因為我就係苦練咗好多日，做得好好啊，做得好好，大家都睇到你嘅努力同埋進步。